明螞蟻懶蚱蜢。從前有一隻好中意玩嘅蚱蜢，佢每日都喺草叢上面跳嚟跳去嬉戲，乜嘢都唔願做，又經常捉弄佢嘅鄰居螞蟻先生話：得閒無事食翻粒果仁，做個開心快活人。等我喺呢塊葉上面嘆一陣先。哎呀，真係又涼爽又舒服啊！今日太陽咁猛，淨係得螞蟻嗰啲咁蠢嘅昆蟲先至去搵嘢嚟做嘅啫。咦，翻嚟啦，等我整蠱下佢哋先。哎呀！喂，各位手足啊，繼續努力啊！搬埋今次呢，我哋嘅夏季運糧大行動已經到達第101次噶啦！大家諗到冬天享受到豐富嘅食物嘅情景，就知道我哋今次嘅辛苦係冇白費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要繼續努力啊！仲有幾步路咧就可以翻到屋企噶啦！哎呀，上面出咗啲乜嘢落嚟啊？整到成個天都黑晒嘅！哎呀，點解忽然間跌咗咁多樹葉落嚟㗎？整到我成個跌喺度啊！咦？住喺我哋隔籬嗰隻蚱蜢坐喺塊樹葉上面度唞涼喎，梗係佢作怪啦！喂，蚱蜢仔！哎呀，哇！呢隻傻螞蟻啊，做咩搵嘢掟我啊？你有你哋喺下邊搬運糧食，我有我坐喺上面乘涼，叫人都唔使喐手噶，掟到我頭龜咁痛。哎呀，你仲好講，整啲樹葉落嚟啊，阻住我哋做嘢，你正係懶蟲嚟噶，睇你今年點樣過冬。嘿嘿，而家夏天都未過完，冬天有排都未到啦，咁快就憂心將來，錯過好多快樂時光嘅。嗱，好似今日咁啊，天氣咁好，瞓下晏覺都唔知幾舒服。你哋運糧都運咗成100次啦，好心你哋休息下啦，淨係傻螞蟻嚟嘅。你啊懶蟲蜢啊！傻螞蟻啊！於是螞蟻同蚱蜢就一人一句咁樣嗌起交上嚟啦。啱啱喺呢一個時候，哎呀，邊個笑啊？喂，邊個喺度笑啊？蚱蜢仔啊，你又喺度搞乜嘢啊？又關我事？我點知啲笑聲喺邊度傳過嚟嘅喎？我就係大樹伯伯。頭先你哋講嘅說話，我全部聽到晒啦。既然螞蟻先生同蚱蜢先生，你哋兩位都固執自己嘅意見，認為自己叻過對方嘅，咁不如比賽一下。比賽啲乜嘢啊？嗱，呢度有2個地洞，大小完全一樣嘅。你哋可以各自將過冬嘅糧食存入去，睇下到咗冬天嘅時候，邊個首先將地洞存滿，可以豐豐足足咁樣過冬，邊個就勝利啦。好啊，咁樣比賽可以分出高下。蚱蜢仔呢啲咁嘅懶蟲啊，一定輸俾我噶。螞蟻，你唔好認叻住，你唔好唔記得啊！我嘅身形比你大10倍，你搬幾次嘅嘢，我一次過就可以搬走，我未必輸得俾你嘅。快啲做啦！就嚟到噶啦！搬咗成個夏天，我收集咗要過冬嘅種子已經好多噶啦。不過呢個地洞咁大，起碼都要再做多幾轉先至可以填滿啊。不過同嗰隻咁嘅懶蟲蜢比賽，我咁嘅成績啊，已經贏咗佢啦。咦？佢喺嗰邊喎。好，等我過去激下佢先。喂，蚱蜢仔，你仲喺度跳嚟跳去做咩喎？你今日儲備咗幾多糧食啊？夏天就嚟過去噶啦，冬天好快就到噶啦喂。冇啊，我都仲未曾開始諗到儲糧嘅問題。今朝啊，我爬上橡樹頂玩咗一陣，原來喺樹上邊見到森林嘅風景咁靚嘅喎。我爬翻落嚟之後非常肚餓，食咗幾大口嫩葉，跟住就瞓晏覺，都唔知幾舒服。蚱蜢仔，乜你唔記得咗我哋同大樹伯伯有個比賽嘅咩？你成日掛住玩，呢一次你仲唔輸緊？唔怪得知我成日都叫你傻螞蟻啦。如果每日都好似你咁樣埋頭工作啊，仲有咩樂趣喎？再講啊，
呢次比賽呢，我未必輸俾你嘅。咁耐以嚟，你一啲糧食都冇搬過入個地洞裏面，秋天就快到啦，你邊有把握儲糧多過我啊？傻螞蟻，你唔記得咗我哋蚱蜢係食葉嘅咩？秋天一到啊，啲葉都落晒嚟地度，嗰陣我先再收集，話咁快啊就可以將個地洞填滿啦。於是蚱蜢一邊唱歌，輕輕鬆鬆大踏步走咗開去。趁住剩翻嘅時間，佢周圍去遊歷。夜晚黑爬上去松樹頂上面數下星星，朝頭早又瞓喺布滿露珠嘅青草上面休息。蚱蜢嘅日子過得非常寫意。而呢一個時候，螞蟻每一日都好辛勤咁工作。好快脆，經已係深秋啦，仲有幾日冬天就快要到噶啦。我就正一係傻螞蟻嚟嘅，日日係咁搬係咁搬。其實想贏係用乜嘢啊？睇下我啊，將啲泥沙搬晒落個地洞度，上面呢鋪翻滿啲落葉。哇，咁快啫，已經填滿咗大半個地洞啦！哎呀！哇！喂，螞蟻啊，你唔好阻住條路至得噶。我拎住咁多落葉，你仲要喺度行嚟行去，我點行得過呢？森林係屬於大家嘅。呢條路又唔係淨係得你可以行嘅，平時唔做好儲糧嘅工作，冬天就快到啦，而家先嚟急。你唔抵得我做嘢快手啫嘛？雖然我只係開始咗幾日咋，但係我搬翻嚟嘅落葉呢，已經填滿咗大半個地洞啦。而你每日辛勤工作，成績都係同我差唔多啫咩？係咩？你搬翻嚟嘅落葉可以同我儲備嘅種子相比咩？哎呀，哇喂，哎呀，我拎啲落葉太多，睇唔到路添。喂，螞蟻啊，你一陣先搬你啲種子，等我過咗去先啦。哎呀，跌到我四腳朝天啊！蚱蜢仔，你慢慢收拾啲落葉啦，我行先一步啦，拜拜。終於嚴寒嘅冬天嚟到啦，今年嘅冬天仲特別凍。啲樹木嘅葉全部都脫落晒，露出一啲光禿禿嘅樹枝，地上面嘅青草亦都枯萎。好彩樹林裏面嘅動物多數都已經儲備咗糧食過冬。呢一個時候，大家都放低平日繁重嘅工作，準備休息一下。佢哋都有聽聞螞蟻同埋蚱蜢喺森林裏面比賽嘅事，於是大家都趁住踏入冬季，得閒嘅時候嚟到森林睇下大樹伯伯點樣判決啦。喂，你話邊個會贏啊？哎呀，梗係螞蟻啦！佢平日咁勤力啊，如果輸咗俾蚱蜢，咁咪好唔公平咯。但係咁，蚱蜢雖然懶惰，我聽講佢趁住秋天收集咗好多落葉，亦都將大樹伯伯嘅地洞填滿咗。哎呀，咁不如問下大樹伯伯點樣判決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啱啱已經檢查過地洞倉庫啦，螞蟻同埋蚱蜢都各自將倉庫用儲備過冬嘅糧食填滿咗啦。大樹伯伯，既然我遵守約定，喺冬天之前將地洞儲滿咗糧食，即係話我冇輸俾螞蟻啦。但係你亦都冇贏喎，因為螞蟻亦都儲備咗一樣咁多嘅糧食，所以根據比賽嘅規則呢，我宣布你哋兩位同時都勝利。不過咁，你哋仲有一樣更加嚴格嘅考驗，就係嚴寒嘅冬天啊！如果你哋憑住地洞裏邊嘅儲糧可以過到冬天，咁就係真正嘅勝利。大樹伯伯啊，你講得好啱啊！雖然蚱蜢憑住一啲小聰明喺比賽上面同我打成平手，但係真正嘅考驗係嚴寒嘅冬天。各位手足啊，我哋亦都唔好斤斤計較邊個贏呢場比賽。既然已經將啲糧食儲備好啦，我哋不如一齊去慶祝一下，開心下好冇？天氣越嚟越凍，地上面一片荒涼，而且仲落緊大雪。夜晚睇唔到星星，朝頭早亦都冇嫩葉同埋露水。由於螞蟻一直辛勤咁工作，收集翻嚟嘅種子足夠佢同埋佢嘅同伴可以過一個豐足嘅冬天。但係蚱蜢呢？
知點解收集翻嚟嘅樹葉話咁快就食晒啦。哎呀，天氣咁凍，邊度搵到嘢食咧？都係自己懶啊，搬埋啲泥沙落個地洞度，啲泥沙又唔啱我食嘅。哎呀，睇嚟春天有排都未到，咁點算呢？不如去問螞蟻借多少糧食，大家一場朋友都唔會見死不救啩。哎呀，好凍啊！哎呀，而家又凍又喎，唔知面就係螞蟻嘅屋企啦。我冇力啦！春天終於都嚟到啦。哎呀，休息咗一個冬天，啊，今日天氣真係好，真係舒服啦。喂，不如我哋去探下大樹伯伯咯。啊，仲有蚱蜢仔啊！喂，你哋睇下。乜唔係蚱蜢咩？哎呀，點解佢會瞓喺我哋個門口度噶？哎呀，佢死咗啊！哎呀，仲死咗好耐添啊！唉，佢真係可憐啊！成日恃住自己有啲聰明，呢次啊真係聰明反被聰明誤啦！佢呃到我哋，可惜自己過唔到冬天啦。聽完咗呢個故事，我哋一齊嚟唱翻首歌啊！歌名叫做《聰明螞蟻懶蚱蜢》，各位小朋友千祈唔好做懶惰嘅蚱蜢喎。